好啦，咁歡迎翻到嚟我哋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早兩段影片咧就介紹咗個新嘅品牌準備合作嘅型號啦。今日就同大家介紹藍牙耳機啦。咁好多朋友話喂，想揾對藍牙耳機咧，要方便啦，要戴得舒服，長戴唔會攰啦。又靚仔型仔啦，咁今次呢隻幫到你，呢隻300零蚊，咪350蚊有找，呢個介紹個資料俾你啦，呢個真係卷啊，係啦。藍牙6.0 AI 對話翻譯、同聲傳譯、即時互譯18種語言，係啦。12mm 類鑽石動圈，支援 AI 大模型，包括 DeepSeek， 支援 LDAC、HiWired Wireless 嘅認證，遊戲模式延遲低至50ms， 音畫同步。好，我哋望一望佢先。係啦，支援多國語言。我睇新聞稿咧，佢就係咁寫噶嚇。試佢啦，上一代我都有試。S21 AI 耳機用呢個鵝卵石設計，係咯，好似同之前差唔多細少少咯。哇，正啊！呢度似翻以前咧 S30嗰隻嘢啊，嗰塊膠啊，係。好，我哋攞一攞走佢先。呢隻咁巧係黐到咁啦，不過唔緊要，啲機黐嘅。logo 金色溫魔啊，我覺得靚啲咯，金色係。好，係再充電先。有電量顯示。好，望一望啲基本資料俾你睇。耳機呢個位置都係有指示燈嘅，係啦。呢個就電池盒嘅指示燈啦。究竟呢隻耳機有周董加持代言人周杰倫啦睇下係咪真係功能多到犯規啦？會唔會戴咗好似冇戴呢？耳仔唔使攰呢？耳機嘅生物種，好，我哋而家正式開始。12mm 濾鑽，我擺一擺落耳仔試下先。係咪我哋耳大咗成咧？好似呢嚿嘢短咗咁樣，我覺得。陣間攞嚟試下呢個本草綱目，同埋試下稻香啊，唔係飲茶嗰個啊，周杰倫嗰首歌啊，稻香啊，同埋試下高白氣球嗰啲，就試到佢個效果啦。續航啊，藍牙6.0啊，應該一定穩定㗎啦。好，即刻試一試佢先。佢應該亦都支援佢嗰個 Apps 嘅，係啦。我戴落去，我覺得佢係對比係同20係舒服咗嘅，但係呢個位可能我自己個耳仔比較大啦，或者身形比較大少少啦，我覺得呢個要長咗少少會更加 fit 咯。可以 One More App 可以設定音效、耳機操作，支援呢個訊飛聲
星火文心一言，通義千問 DeepSeek 咁啊，可以用嚟配合你嘅工作，減輕你嘅工作。OK， 跟住可以亦都測試下遊戲啦。咁啊6.0啊，我相信遊戲表現都會出色嘅，同埋支持AI 嘅降噪啦。咁啊，通話品質係不嬲都 OK 㗎啦。咁啊，One More 啦，即係慢摩啦嚇。咁佢呢個 AI 耳機咧，總括嚟講咧，係一個好出色嘅藍牙耳機。無論外觀呢方面啦，定係音質嘅方面。咁如果你揾緊一個藍牙耳機，你需要返工放工時間用啊，或者做運動啊，咁我相信呢個係直接可以一試嘅。咁啊，我有啲手機 App 嘅圖片俾你睇下。咁佢有一個粵語翻譯文本嘅功能啦。香港天氣好嗎？咁啊 ，Is the weather good in Hong Kong today？ 咁樣係啦。咁啊，亦都有啲連接嘅版面俾你睇啦。S21啦 ，LDAC 咁啊，通話聲音係啦。咁亦都可以有啲語音嘅翻譯。我稍後都會再拍一段片去俾大家睇嘅。係啦，咁呢個就一啲產品圖啦。咁亦都可以問DeepSeek AI 嘅問題啦。咁一啲佩戴圖片啦，咁啊網上資訊係啦，佩戴嘅圖片係咁樣佩戴嘅，唔好喺上邊一定唔夠位，中間都得。偏落就戴得舒服啲，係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搶購啦，350蚊有找，行貨1年保養，支援 AI 耳機，你值得擁有。好，晚安，下段片見，拜拜。